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PR 嚟都得，我係謙神。有陣時講錯嘢或者做一啲尷尬嘢，我哋都會用到一啲消音嘅效果。今集就好快咁講一講點樣用 Premiere Pro 嚟整啦。其實呢一啲嘅消音效果同埋聲效，大家唔需要好煩咁樣喺網上面揾素材嘅。Premiere Pro 入邊就會內置咗呢啲嘅效果噶啦，而呢個效果就叫做 Bar and Tone。咁因為今次我冇片嘅關係啦，我哋就開咗一個空嘅 sequence 嚟做嘅。咁點樣開呢個效果出嚟嘅呢？我哋可以喺 File New， 然後就會有一個叫做 Bar and Tone 嘅嘢，又或者下底 New Items 入邊都會有 Bar and Tone 嘅。咁我哋撳落去啦，然後就跟翻你個 project 入邊嘅 settings， 撳 OK， 咁咧就會出現咗呢一個嘅消音效果噶啦。咁我哋梗係唔會直接用落去啦，我哋會做一啲嘅調整嘅。咁一般消音嘅效果咧，畫面係會比聲長，同埋會比較短嘅啦。咁所以我哋將消音呢條片拉短佢，然後咧我哋就要調整聲音嘅長度。咁而家畫面同聲係黐埋咗，我哋唔可以分開咁調整嘅。咁要點做咧？我哋 right click， 然後撳 unlink， 咁樣咧我哋就可以分別做調整噶啦。我哋一般聲就會比較短啦，咁所以將聲拉短少少，然後就做到一啲比較自然嘅消音效果噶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因為就咁一個停頓嘅畫面會比較單調啦，我哋就會動畫化佢嘅。點樣做咧？我哋就去 effect， 就加一個叫 noise 嘅效果落去。咁我哋打 noise 啦，撳落去，然後啱啱嗰度咧就打翻65% 左右。咁樣咧就會做到一個類似舊式電視嘅效果噶啦。然後接住落嚟咧，我哋會加一個叫做 wave wrap 嘅效果俾佢嘅，拉落去啦。然後大家會見到好似一啲波浪咁樣嘅效果嘅。咁我哋喺 wave type 嗰度咧就校翻做 noise 啦。然後 wave height 咧就校翻35， wave 咧就校500，拉長啲嘅。而角度咧就大約190度左右。最尾咧偏停嗰度咧就揀翻做 OH 嚟填補翻側邊嘅邊，咁樣就會做到一種進階少少嘅消音效果噶啦。咁今集嘅 PR 嚟都得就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學識點樣喺你條片入邊加消音嘅效果啦，同埋大家亦都可以用翻自己嘅圖片或者 cap 圖入去做消音嘅。而呢一集嘅 template 我都會擺喺條片嘅下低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